新娘子造型喎。係啊。係啊，咁啊，不如咁啦，我哋呢個時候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就請我哋嘅藝人朋友咧，逐一示範一下咧，啊，彩紙婚紗嘅婚紗，好唔好啊？多謝先，好，大家俾啲掌聲啊！我哋嘅明星 model 先。嘅有我哋嘅小师妹 MJ 邝嘉瑜，睇住童话故事长大嘅我哋，自细咧就有美好嘅回忆喺脑海里边，所以如果有一日，将自己变成童话里面的小公主，穿着咁靓嘅晚装，为守候住我哋嘅王子，打造咗一个好可爱嘅公主新娘啊！有杨紫晴。主造型或者华丽的造型不是很啱你的话，不如就揀选紫青这一件咁简约，但是又表现出甜蜜冰冰的幸福的婚纱啦。这件婚纱咧可以凸显新娘子的独特个性。好開心啊！因為今次是我第一次著婚紗，咁跟住我以為我自己第一次著婚紗咧，就真係會我結婚嘅時候，同埋我以為我著第一套婚紗定係會白色好傳統嗰啲婚紗啦。點知我今次揀咗依個係糖果色嘅婚紗，我就覺得啊，原來都幾襯我嘅喎，咁樣咯。嗯，我就同 MJ 唔一樣啦，我就著咗好多次婚紗，咁但係每一次著婚紗我都有嗰種幸福的感覺，因為始終婚紗對女仔嚟講都是一個很有憧憬的一樣嘢嚟嘅。咁希望我哋今日透過我哋著咗啲婚紗出嚟，令到多啲人會中意我哋著嘅婚紗。嗯，我以前有幻想過嘅，但是去到一個年紀，我就已經停止幻想一樣嘢。點解你跳到咁嘅？唔係，即係我覺得可能即每個階段不同啦，我去到依個階段的時候，我就比較 focus 多啲自己事業嗰邊，咁所以我就好少真係會諗，我第時結婚會點樣啊？我著咩婚紗？我就真係好少諗咯。嗯，我自己就反而以前係好想好傳統嗰種咧，又會喺酒店啊，好大排筵席嘅一種婚禮。咁而家係發現我自己係中意，可能喺一啲室外啊，例如海灘啊，有陽光啊咁樣嘅，好簡約嘅一個婚禮咁樣。我真的完全冇谂过自己设计婚纱嘅，好啊呢个问题，因为真的冇谂过，系啊，真冇谂过，反而会可能有个即系有啲谂法会话俾你想揾一啲咩类型嘅婚纱。因为其实我以前一路即系可能我纯粹有阵时碌下啲social media， 我见到啲靓嗰啲婚纱，我都忍唔住会 save 咗嗰啲相先嘅。咁我覺得，但我又不會特別諗話自己設計咯。但其實一個係好 idea， 我覺得其實係啊，係啊，都可以。第二個家係嘛？大家嘅第二個家，梗係有啦。但我聽到俾人搶曬啲機票啦，已經。嗱，我其實我想，其實咁耐冇去旅行，你去抌我去邊度我都好開心嘅咯，其實。我就啱啱去完旅行翻嚟嘅，咁啊都好好彩，系啱啱转咗做3+4嗰个阶段啦，咁系好开心嘅，即系太耐冇去旅行咧，攞住嗰个机票系好似好唔实在，但佢又系一张机票嚟嘅咁样，咁系啦，好开心嘅，咁但系就始终个气氛系好唔同啦，因为依家去旅行可能地方即系人又少啲啊，机舱入边又冇乜人啊咁样咯，不过希望嚟紧可以快啲开翻，即系等大家可以多啲去旅行，又唔好抢机票咁样，等大家可以再 relax 下咁。系。咁佢个个都话有艳遇，反而我俾人哋问我系咪泰国人啊？
皮，點解會咁樣嘅？佢皮膚黑咗。係啊，因為我唔知點解，可能我曬黑咗啦。跟住我就有一日化妝，我因為我拍 YouTube 啊嘛。化太妝，我有見過你個 video 好靚。我有特登化太妝，但係唔係太妝嗰日啊，係普通平時化翻自己嘅妝，然後佢話 Why you look so tight 咁樣，我嚇真係讚你嘅。OK， 唔係唔係，我冇話佢貶義，但係突然間會變咗做太妹咁，真係好搞笑噶。我都俾人話慣太妹噶，大家一齊變太妹。唔係你真係好似。我不知道什麼意思我一次認識你的樣子在泰國拍的，你見過多次泰妹，我想想這個是不是泰國的阿條，是的，那時候人們已經又在那裡問他泰國，因為他這麼巧是扮演一個泰國的化妝師，然後又要說泰文，你好像是泰國人幫你化妝的，是啊，所以他是整個厲害泰妹，所以我不是誤會，還有以前我是曬黑很多的，是啊，我哋我啱啱拍完我哋嘅我嘅师姐啦，彭嘉丽 Angela 嘅 MV 咁样嘅，咁其实入边系比较系讲人生经历咗一啲嘢，跟住有顿悟嘅嗰种感觉嘅，咁其实真系好考我演嘅，因为我第一次拍啲咁有剧情嘅 MV 咁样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，好似聽聞有人讚你喊得好好，係啊，一滴過，好開心啊！我嗰時做到嘅係，所以好期待個 MV 出嚟，就希望大家都會支持下睇下咁樣啦。嚟緊我哋都會一起去馬拉去拍一個電影嘅，咁我哋自己公司嘅，希望拍攝順利，同埋大家都會中意咯。係工作與娛樂可唔可以？我相信我會拍低佢。系咁，系咁食嘢嘅片，摆我个 YouTube 嗰度。我食榴莲。咁多位准新娘子同埋新郎哥，如果你想咧影住呢一个咁美丽嘅时刻咧，翻嚟做 reference 咧，都欢迎啊！